佢工作上面嘅做嘅一啲咩嘅職業啦，因為其實好多身邊嘅嘢咧都會對佢嘅症狀上面有影響嘅。咁所以第一樣嘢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根據咗佢而家嗰個情況先，改善到你之後所有嘅嘢咧，先可以令到佢覺得呢一個人係值得信任嘅。Vicky 其實咧見你，因為你喺呢度咧，其實近呢3個月啦，每一個月咧平均 referral 嘅數目咧都係有8隻以上。咁呢個就再特別標青啦，有10個啦，咁差唔多26。唔可以拍手啊，8個啦！咁咧其實喺我哋正呢邊嘅層面啦，好多時客人咧，佢哋最初治療可能同1個月啦，咁佢哋每個星期咧都會翻嚟覆診2-3次。其實我喺前台咧都好經常性聽到你去問啲客人話：喂，你今日做成點啊？呢啲其實會唔會有人唔係應該係話，可能你初頭1個月佢哋嚟2-3次，你係會嚟 touch 佢哋幾多次啊？會唔會有人覺得係你好煩啊？每次都問同樣嘅嘢咁樣咧？其實佢哋每一次嚟我係跟足嘅，因為最開頭其實都係個病人同你建立嘅關係嘅最重要嘅一個時段啦。咁所以每一次佢哋嚟嘅時候，其實我都會緊貼佢同喺診所裏面嘅一個時間，就係第一要了解佢做完之後嘅反應啦，亦都要關心下佢心態上面而家嗰個狀況。大部分咧，其實佢哋見到我都好開心嘅，係啦，即係佢會覺得有人陪我喎，唔係得我一個人自己喺度睇醫生喎，都會好開心。我係每一次都會跟進佢個狀況，咁同埋其實同醫生之間嘅溝通都好重要，所以每一次有新嘅病人開始喺度睇醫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同醫生都會好緊貼呢個病嘅進度咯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你每日有嘅客都多啊，可能有16至20幾隻。咁如果你講到真係每個客戶每次都 touch 住，你會唔會可能即係有時會 mix up 咗啲同即係每個客人你有冇同佢講過啲乜嘢啊？問過咩啊？或者進度上啊？你點樣可以即係逼出嚟？你記得我同呢個客今次問緊啲乜嘢，鋪緊啲咩嘅種子喺度咧？大部分其實都 OK 會記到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啲可能做耐咗就會真係唔記得咗啦。咁就可能會再同醫生佢嚟之前同醫生講一講啦，或者了解下佢而家個情況大概係點樣咧咁樣。咁然後再去個客人面前同佢傾一傾嘅時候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另外最重要就係當啲病人已經做耐咗，佢仲係喺我哋個診所裏面覆緊診喺個圈子裏面嘅話咧，其實我都會同嗰啲病人講就係你都症狀上面好翻好多啦，咁啊開始傾第二啲閒偈。咁可能我哋會講嘅嘢咧就係講下佢嘅生活圈子啦，係啦，因為當佢冇咁痛啊嘛，咁佢嚟嘅時候其實開始係做少少保養嘅狀況咧，我就開始會落線啦，我就會同佢哋傾下譬如佢有啲乜嘢平時自己有興趣做㗎，例如佢會唔會去做下 facial 啊，會唔會做下身體檢查啊，咁我都會開始會同佢哋傾下一啲其他嘅情況，為咗啲咩咧？就係希望佢了解我哋公司其實係一個大品牌啦，因為集團式裏面有好多唔同嘅小品牌可以幫到佢，咁我亦都希望係趁住用呢個方法咧，令到我嘅病人咧，佢哋會知道其實我哋仲有其他嘅品牌可以幫到佢，咁我可以將呢個病人帶翻落去我哋公司嘅其他嘅地方咧，可以繼續將呢條線咧繼續埋喺度。咁如果呢個病人佢係譬如做 facial 佢有興趣嘅，生活美容有興趣嘅，甚至乎身體檢查佢有用嘅，咁我都可以將呢個病人繼續留喺我嘅生活圈子裏面啦。Vicky，我想問咧，譬如啱啱話去到第2個階段個客，首先咧Vicky 就係第一階段就係個客真係痛嘅時候咧，即係個心情唔好啦、痛啦，第一次見姑娘，雖然係姑娘都知可能會你係咪點樣㗎？係咪同我講價錢咁？所以佢都話每一個客咧佢都有一埲牆，所以佢點樣去擊破一埲牆咧？就係每一次去服務佢同埋。去到令到個客咧，佢真係感覺到你每一次都問緊佢個進度，而且咧 WhatsApp 咧佢係覆得極快嘅，亦都咧佢嘅同市場上嘅分別就係啲咩咧？市場上嘅診所可能開星期1至6嘅去到朝頭早，跟住之後咧你下次再揾醫生就可能係星期1嘅唔知幾多點啦。但係 Vicky 咧佢要確保咧個客係隨時都可以揾到佢，或者佢有疑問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經過 Vicky 再去問醫生咧幫佢解答到。所以一個客人咧佢任何時間佢有痛症或者自己症狀嘅問題咧，都可以揾人去問嘅。即係呢個就我正好大嘅感覺，因為咧可能我自己小朋友唔舒服嘅時候，我就好想揾個醫生問下我。當然我哋有好多自己嘅醫生，但係原來出面診所係真係冇呢個服務咧。Vicky 其中一個好大嘅增值位係呢一個。咁我想問去到第2啦，就係個客人慢慢開始有啲舒服翻啦，冇咁痛啦。咁
去講referral 呢一樣嘢，你會唔會講 referral program 啊？定係你會講啲咩令到佢引起呢個話題咧？通常我好少話直接話喂你帶啲朋友嚟睇醫生啦，因為唔會每一個人側邊都一定有啲人痛唔舒服嘅。咁通常我都會講啲案例啦，會同佢講翻我哋診所其實因為好多客咧好得意嘅，佢哋真係以為我哋就係喺脊骨上面，咁佢唔知道原來可能膝頭啊、足底筋膜炎啊、肩周炎呢啲有得睇嘅。咁所以就會傾偈嘅時候就會同佢講我有個 patient 咧譬如我哋 role play 啦，今日你同我坐喺度啦，等緊醫生，咁你會點樣講咧？而家係講緊個 patient 已經好啲㗎啦，咁樣，咁我就會同佢講，我好開心啊！今日見到一個 patient 咧，佢譬如肩周炎咁樣啦，其實佢而家咧舉起手已經舉得起，喐動已經好好多，幅度好好多啦。咁我就開始會同佢講呢個 case 個 patient 係幾時開始嚟睇嘅，由幾時開始做，由幾多次到佢而家個狀況已經係活動自如啦咁樣。咁啊會用呢啲 case 同佢講下，咁可能另外又會講下啲膝頭嘅 case 啊咁樣啦。咁等個 patient 知道其實有好多嘢係可以睇到嘅，咁跟住就會講啦，其實你身邊有冇啲朋友有呢啲狀況出現啊？咁如果佢話有嘅話，咁就開始同佢講下，咁佢而家個狀況係點啊？咁再跟住再落去講就係話，不如佢既然而家都仲未有進展，不如帶佢過嚟俾醫生睇下，等醫生幫佢望下，睇下我哋有咩幫到佢。好啊，咁多謝你分享。咁我哋最後用一兩句總結啦，你覺得追 referral 嘅心態係點樣咧？係對於你嚟講係好困難重重去做到啊，定係你其實係點樣咧？總之你覺得係點樣咧？其實唔係容易嘅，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就係你要真係每一個人都要去做，每一個都要去試，就係第一樣嘢就係要令到個病人覺得佢信任你，但係信任中間真係要做好多嘢，要 keep 住做。每一個客都係咁做嘅話咧，你係真係一定會有 referral。多謝你，所以點解你持續都有8至10個 referral， 恭喜晒！好，跟住到呢度Mio 咁呢個月咧就做咗6.5個 referral 啦，咁其實都 over 10萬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想講咧 ，Mio 同 Vicky 又唔同，佢嗰個年資咧其實只係年齡嘅啫，咁啊冇話即係好強大嘅客戶根基啊。咁我哋都想睇下咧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個成功嘅之道咧？咁其實咧喺公司度做咗1年幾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會覺得其實做呢樣嘢追 referral 真係好有壓力嘅，因為始終一啱入嚟嘅時候咧，個心態上會覺得大家其實應該都係做咗好耐，又手頭上一大批嘅熟客，咁可能間中有一個電話客先至會帶1、2個 referral 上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咪要追好耐先至追到呢一個數，甚至乎我要可能自己儲咗班熟客先啦。咁但係做落之後咧，會發現其實我可能甚至乎唔需要話要有一大班熟客先至帶到1隻半隻 referral，而係調翻轉，可能只要我個服務做得好嘅話咧，咁只要我有一個客佢對我係有信心嘅，或者對公司有信心嘅，佢覺得呢一度係幫到佢嘅，已經可能一個係轉化到3隻啦、5隻甚至乎10隻嘅 referral 過嚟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候捉緊每一個機會，反而會比自己湊咗一大班熟客之後，再偶然得到1、2個機會更加重要。咁嗰時候我哋之前都有傾過啦。咁即係而家咧市場環境係比較冇咁好嘅。咁我哋即係冇得再去靠新客，或者淨係靠以前嘅舊客。咁所以即係好多唔同方面，以前咧可能 cross show 或者 referral 係一啲錦上添花嘅項目啦。咁但係而家可能我哋真係要好 focus 喺呢一 part 啦。咁對比咧，其實你以前咧就冇做開追 referral 呢樣嘢啦。咁你頭先有講過咧，可能每一個客希望佢介紹到1、2個就即係都好開心啦。咁你有冇可能一個例子，可能分享下俾大家聽？你其實一個客 referral 有啲咩好犀利嘅個案可以分享下？我印象中咧最深刻就係咧，我自己有一個客咧，其實每次過嚟咧俾緊 special price 500蚊睇一次醫生嘅啫，咁都係醫生啲舊客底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令我最深刻嘅就係佢第一次咧帶一個新嘅 referral 上嚟俾我嘅時候咧，已經係第一個月消費咗10幾萬嘅。咁呢一個係令我好意想不到啦，同埋呢一個 case 入邊其實令我更加覺得，即使一個客上到嚟，可能佢冇消費又好啦，點都好啦，佢因為呢一個醫療配套並睇醫生呢樣嘢係每一個都市人都需要嘅嘢，咁所以即使呢一個客今日上到嚟佢未必有消費，但係你都唔會估到佢身邊嘅親朋戚友會唔會有呢一個消費啦，甚至乎可能帶到更多嘅回報俾我。
有冇話好特定嘅 script 你會同啲 patient 可能我 set 咗我第3次我就會咁樣同佢講呢句説話，定係可能你係有冇啲咩特別嘅要訣咧？我自己就冇話特登去同個客講啲乜嘢嘢咁樣嘅，因為我通常會係喺同佢哋傾偈啦，陪佢哋覆診嘅時候啦，會聽下佢哋自己有冇啲咩 keyword 睇到。咁譬如有時啲客上到嚟都成日講㗎啦，又係咯，傾下你就話我個 friend 成日都同我講話，你咁樣痛落去都唔係辦法㗎咁樣咯。咁我就會可能捉緊啲 keyword 聽到，同個 friend 原來提過呢個話題㗎喎，咁就會即時同佢講，咁你朋友仔平時咧有冇話有啲醫生會痛嘅問題啊，或者係咁佢有冇同你一齊平時睇開醫生啊，定係點樣樣啊？會進一步去即刻捉緊呢個機會同佢傾多啲咯。因為我覺得可能有時背 script 啊呢啲都唔可以應用到咁多個人咯，咁所以反而係要應用翻佢個 case，同佢哋對話嘅時候會自然咁樣講，個客都會覺得可能順啲啊，你唔係 sell 緊我喎咁樣。好啊，多謝 Mio 嘅分享。咁我諗咧俾啲掌聲 Mio 啦，多謝唐德。咁我諗咧啱啱兩位同事嘅分享，有冇啲好驚天地泣鬼神嘅東西去做咧？我諗就沒有，其實都係聽得出咧，佢哋經常就係陪啲客人覆診，陪佢傾偈，問佢嘢，